露台呢度咧係可以望夕陽㗎，咁晏晝咧會有太陽蛋可以睇，同埋而家企緊嘅呢個位置有冇發覺到？可以睇到成個三期，包括南北對流雙陽台，我自己咧係非常之中意呢一種餐客廳嘅，因為好通風啊，唔使話擔心，好焗啦。大環呢度呢間房最大嘅好處就係推窗出去睇到我哋嘅陽台景色就係非常之靚仔嘅，今日好多漁船睇啊。OK， 嗱空調咧都係新㗎，咁我哋睇一睇主人房先。觀眾朋友，我哋先望一望呢個景色，大家中唔中意？今日天氣其實唔係好好，咁 Helen 咧喺維港灣嘅小地塊同大家分享一套咧134平方嘅4房2廳2個洗手間嘅單位，大露台呢度咧係可以望夕陽㗎，咁晏晝咧會有太陽蛋可以睇，同埋而家企緊嘅呢個位置有冇發覺到？可以睇到成個3期，包括1期同埋環繞小徑灣嘅沙灘，同埋咧呢個烏山頭嘅綠道，最緊要啱啱開海啊！咁所以咧，我哋呢個位置望出去咧係可以睇到呢一片嘅海景，非常之靚啊！有冇睇到啊？蜻蜓低飛啊！開始落大雨咯喎嚇！咁我哋今日睇嘅呢一套房咧係位於小地塊嘅第一棟樓。鳳凰樓層，仲一層樓咧係33樓，而家咧係喺32樓嘅，企得高望得遠喎。咁大家咧中意高層嘅嗱，買得4房，一唔係就大橫廳，一唔係咧就係呢一種嘅南北對流雙陽台嘅單位。而家我哋睇一睇公共區域先，2部電梯，4戶人家。4房咧係獨門獨戶嘅，咁我哋電梯間呢一邊咧採光面非常之好啊！5期就真係5期質素咧就特別唔一樣嘅。呢一套房係屬於獨門獨戶，咁業主呢一度咧係冇做訂製嘅櫃仔，咁我哋平時可以將快遞啊或者係啲雜物啊臨時嘅擺放喺呢一度，就唔需要攞翻屋企啦。咁入嚟咧。業主呢邊咧就冇另外去換咗一個智能密碼鎖，本身交樓時係用嘅智能密碼鎖，然後呢度有個窗口，咁就非常之通風啦。咁我哋再入嚟啊，嗱入嚟咧門嘅旁邊係有一個鞋櫃嘅，呢隻鞋櫃咧做咗1.4米嘅呢一個闊度，可以擺好多啲鞋啦。同埋上方咧係一個收納嘅空間，呢度咧個窗一打開咧，咁我哋鞋櫃呢一邊咧就非常之通風。入嚟呢度有一個定制嘅房間，呢間房咧業主係做咗全屋嘅榻榻米嘅設計，衣櫃、書台同埋呢度嘅床都有收納空間嘅喎，完全可以瞓4個人啊！呢度咧係1.8米嘅闊度。上邊美的牌子嘅空調燈係換過，呢隻咧係綠色嘅，叫做布藝長布啊嚇，呢個係長布嚟，就唔係嗰隻藝術漆嚇。咁窗簾咧佢都係做好晒嘅。咁我哋行出嚟睇一睇，呢度咧又換咗個藍色嘅呢一個長布啦。但係咧長布係好睇，但係過咗3-5年咧，其實會容易舊同埋邋遢㗎。我哋可以睇下而家咧都有少少邋遢咗嚇，咁唔緊要。咁咧我哋如果係想換，係可以換一種全部拆咗佢，再整翻個藝術漆，都係1零2萬蚊可以搞掂㗎啦。南北對流雙陽台，我自己咧係非常之中意呢一種餐客廳嘅，因為好通風啊。唔使話擔心，好焗啦！大橫廳咧就聽過大啲，但係呢一隻咧134平方，佢個客廳咧都有足足有成4米闊喎，相對比嚟講其實都算好夠大啦嚇。我哋睇下電視櫃、空調、梳化、茶几呢一啲全部有晒，同埋呢盞水晶燈。都唔平㗎，呢一盞水晶燈，你睇下而家咧，我企喺呢一度，風扇都唔使開啦，已經係有風飄落嚟咯喎。咁我哋睇一睇呢一個嘅生活露台先。嗱，呢隻生活露台咧係闊到長到有成3米咁長嘅。咁呢一邊望出去個朝向咧，其實係正北朝向嚇。
東北朝向啦。咁右手邊咧係我哋睇到嘅我哋自己小區嘅內園，左手邊咧係一個山嚟嘅。其實呢一個山咧係旁邊長沙灣嘅呢一塊空地係，同埋我哋碧桂園嘅第7期嘅呢一塊地。咁至於後期會唔會起，好難講啊嚇。咁出邊呢個位置就擺翻洗衣機啦、熱水器啦。咁同埋咧，而家係都可以整埋個風窗嘅嚇，睇下大家嘅呢個需求。睇下個廚房先。冰箱、消毒櫃冇，可以換翻個洗碗機。而家洗碗機都係2000零蚊包埋安裝。煮食爐、抽油煙機呢啲都有晒嘅，不過有少少邋遢，可以叫阿姨搞搞衞生。40蚊1粒鐘，2粒鐘起步80蚊。咁我哋咧就可以發信息俾管家。我幾時翻嚟啊？你得閒幫我叫阿姨搞搞衞生啊嚇，都 OK 噶。咁同埋我哋呢一邊咧係用明火去煮飯，隨時隨地咧可以用熱水沖涼啦，同埋用明火去煮飯嘅。咁一開頭有間房，內籠係有3個房間、2個洗手間。我哋先睇一睇第一個洗手間先。我自己咧好中意坐住沖涼嘅，因為可以洗去一日嘅疲勞啦。業主咧冇做紗窗網，我哋可以花100蚊去做個紗窗網嘅嚇。坐廁啦，洗手台嘅命櫃、上風嘅天花呢啲都係交落標準嚟嘅。咁我哋睇下第2個房間，人唔係好多，呢間房可以攞嚟做麻雀房啦，或者係書房啦。呢個床咧，我覺得非常之大，1.8米嘅床。其實1.5米已經係非常之足夠瞓2個人，整翻個衣櫃嘅空間啦空調啦、燈啦呢啲全部都換過晒嘅。呢隻房間牆布乾淨好多，都係綠色嘅。咁我哋睇一睇對面嘅呢間房，第3間房。業主咧佢一啲都唔受委屈，一定嗰張床要夠大，1.8米㗎。咁樣嘅房間就發覺比頭先嗰間房大喎。佢可以做咗訂製嘅衣櫃，但係咧佢冇做到頂。其實呢一種最好係做到頂嘅，燈咧係換過晒。同埋呢間房最大嘅好處就係推窗出去睇到我哋嘅陽台景色就係非常之靚仔嘅。今日好多漁船睇啊。OK， 空調咧都係新㗎。咁我哋睇一睇主人房先。主人房個衣櫃，我覺得係細咗少少咯。話啲女仔梳妝台咧、電視櫃咧，係咪爭咗啲咧？唔緊要，我哋咧後期咧都可以叫個師傅一齊去訂做翻嘅，唔使擔心色差呢啲問題，都可以揾翻一模一樣嘅嚇。咁我哋睇下啲衣櫃呢一啲收納空間，其實都係足夠用嘅，或者咧買翻一隻成品嘅櫃仔都 OK 噶。張床1.8米，空調燈呢一啲全部有晒。哇！你睇下而家我企喺嘅呢個位置，睇唔到我噶，係咪啊？呢度咧就係隱私性就係非常之好啊，好似一幅畫咁。哇！每日瞓醒一打開個窗簾，哇！今日天氣好好啊，或者你晚黑咧可以望個星星，同埋晚黑咧可以睇到藍色嗰啲魚燈啊嚇。睇下我哋嘅呢個燈壞咗啊，要叫個師傅去換一換。咁壞咗點算咧？唔緊要，我哋係有物業管家噶嘛，可以叫個師傅隨時上嚟幫我換盞燈啦問下幾錢，我哋可以接受咧就即時換。呢啲燈都係幾十蚊一個噶啦坐住沖涼啦，企住沖涼都得嘅。呢啲可以換一個馬桶蓋就會舒服好多，同埋呢啲全部都係標配嚟噶啦。好。簡簡單單又睇完呢一套房，目前咧我攞個電話先嚇，目前咧係最筍嘅一套房嚟嘅。咁呢套房咧係按照之前佢係要去到100幾萬嘅，而家呢個價錢3房都要賣到80幾萬啊！第一排嗰啲單位，我哋呢一套房咧，我睇下先，業主紅本在手嘅，隨時都可以交易嘅喎嚇。咁我哋呢一套房89.8萬，即係等於90萬啦嚇，89.8萬，可以同銀行借錢嘅。
首期咧18萬就 OK 啦，剩低嗰啲咧同銀行去借錢啦。咁所以咧我哋俾個首期，然後月供咧3000蚊左右咧就可以擁有呢一套房哇！咁月供嗰啲問題問私信俾 Helen 啦 ，OK 咁除咗呢套房之外咧，我哋第一排嘅單位係101平方嘅正面睇海，嗰啲要80幾萬。我哋呢一個咧4房89萬8，比以前嚟講咧真係平咗好多，同埋個業主咧最少係蝕咗一半嘅。呢套房全屋拎包入住，又有定制嘅櫃仔，鳳凰樓層啦，出去咧就係落去就係沙灘，每日可以落去游水，包括我哋樓下嘅生活配套坐車嘅地方包括咧我哋自己嘅食飯搭骨按摩呢一啲全部都有晒，就住得舒服。咁大家感興趣咧，不妨過嚟睇一睇呢一套南北對流雙人台嘅單位。OK。咁我哋上方有 Helen 嘅聯繫方式啦 ，WhatsApp、微信都可以添加 Helen 嘅，或者打電話俾我都 OK 噶。咁我哋咧每日都會喺蓮塘口岸專車接送你哋過嚟睇樓，車接車送同埋包埋個餐噶喎。咁睇完呢一集，我哋下一集再見啦，拜拜。昨日像得到，遲來無去路，給你與某人在長夜共抱。只懂得安慰，或時候未到，天未亮到，需要為你虛耗，陪我細數，和我抱抱，為何天空一個城堡，仰望卻無法捉到，蓋着被鋪，仿似終得到安堵，笑着投入你懷抱。要吻你兩邊軟唇紅紅，而那眼睛都紅，心中重重。遲了愛你替你抱着做夢，直到昨天分手只懂一個愛目送。今天我一個人再一次失去愛神，護入今天他當天你如何殘忍？昨日像得到，遲來無去路，給你與某人在長夜共抱，只懂得安慰，或時候未到，天未亮到，需要為你虛耗，陪我細數，和我抱抱，為何天空一個城堡，仰望卻無法捉到，蓋着被鋪，仿似終得到安土，笑着投入你懷抱。